我依家都已經好掛住佢噶啦，但要撐住我老公呢套第一套嘅作品之後咧，就飛翻去要睇我個女女噶啦。我都要飛翻去噶啦，其實我同你一起飛翻去，一講到好似你翻去，我唔翻去咁樣。對唔住。百花齊放是最好的，不過歌舞片只得我們一部，所以要選的話就看我們了，耶、yeah! 可能過了宣傳期是否都會過了宣傳期之後我就會跟老婆一起去旅行啦，因為她這段時間、由陀去到坐月都不停地在戒口、啊嗯、這陣子已經早就放出來想吃一些生冷東西了，是不是刺身啦，沒錯刺身啦、雪糕啦、肥膩東西啦，即係希望一完咗，即刻可以同佢去咯。